好啦，呢啲係我哋嘅家園，呢啲種咗隻葱嚟嘅，一個前丫咁樣，前就有啲玫瑰樹俾我摘晒佢。OK， 呢啲楓樹，啲楓樹幾靚嘅，我就細養咗佢大。呢啲金銀花好香嘅，真係好香嘅金銀花，又可以飲茶又成。OK， 唉。行到呢度咧，呢個我哋咧車房度啊，種咗土茯苓咁樣，土茯苓隔離咧，我就種到啲豆角啊咁樣，係咪？再行到呢個車房度咧，我哋種啲仙人掌啊，幾靚啊！同埋咧，我老婆咧就當呢個大葉樹當寶貝咁樣啊，真係啊！呢啲其實係室內嘅，嗱你室內就影啊，就算夏天你佢拎咗出嚟咁樣。嗱咁去到我呢個後花園啦，後花園咧嗰啲我哋咧又有天然水，有水一落雨落到咧，落到呢個就啲流到呢個大桶嗰度，個大桶嗰度咧就咧喺度淋翻啦。嗱，從呢棵樹咧就我老婆我都唔知咩樹呢啲啊，我老婆種嘅咁樣，佢summertime拎出嚟，冬天佢拎翻入去嘅。好似當仔咁樣捧落捧去咁樣。嗱呢個我細佬整嘅中書聯名筆啦。OK， 好啦，行到呢度咧，我就種呢個番茄樹啦。呢隻番茄好細粒咁樣。跟住呢度咧，我哋有啲苦瓜啦，但係未出㗎，而家開始咧繁殖緊啲苦瓜啦。苦瓜隔離咧有個呢個係無花果俾我斬咗佢。嗰個無花果隔離咧有個水瓜啦，係葉大嘅，得個大字但冇瓜嘅，唔知將來唔知有冇瓜咧。好啦，行到呢度咧就有啲四季豆啊！我老婆就話叫四季豆，我唔知總之係豆類啦。隔離咧有啲叫土茯苓啦，啊啲土茯苓咧就好大棵嘅，先好粗生嘅。土茯苓隔離咧有嗰啲紫花球咧，我搬過嚟已經有㗎啦，好大棵嘅。嗰紫花球好大棵嘅，好靚嘅。紫花球咧隔離咧個就搖搖樹啦，搖燈唔係搖樹，搖燈，咁就係賣咗3年。呢啲啊，呢個盤啊，呢個葡萄盤啊，呢個心意，呢係我自己整嘅。得閒咧坐喺度，個搖凳隔離咧有個紫蘇葉啦，紫蘇葉咧有啲檸檬葉啦，同埋嗰啲香葉啊，即係嗰啲香口膠啊，嗰啲薄荷葉咧就係用呢啲薄荷葉嚟整㗎啦。又行到呢度咧，叫做啲杞子啦，喺羅山嘅朋友送俾我，種咗3年啦。但係一粒杞子我都未見過，亦都未食過。好啊，又係呢啲草嚟，我唔知道做乜嘢。好啦，我哋呢有個水瓜啦。水瓜隔離咧有啲韭菜啦，我哋日日都摘嚟，差唔多一個月咧斬一次，佢斬完佢又飆出嚟，好過癮嘅。好啊，同我哋就竹樹啦，好簡單。再行翻嚟呢度啦，好似嗰啲芋頭樹啊，芋頭樹咧隔離咧個名就好犀利，叫金北碗啦。你俾個金嗰啲唔賣俾你㗎，所以叫金北碗。同埋咧呢棵檸檬樹種咗成我諗4、5年啦，都唔大㗎。係啦，睇下嗰啲番茄仔啦。好嘅，好啦，同埋呢棵鐵樹種咗成我諗都成20年到啦。嗱，呢啲檸檬樹啊，好嘅。上海啊，平時我飲茶啊，朝頭早飲茶坐咗喺度欣賞花啦。OK， 呢度我葱啦，跟住咧有呢個萬里香啊，佢隻茉莉啊，
好香㗎，我沖茶飲嘅，而家開始茂盛啦。OK，係咁先啦。